可以，你。我把这个拿过去喝。好。没关系，你慢慢来，很滑。嗯，对啊，那个门口啊。对。刚刚一个客人说好滑哦。对，你慢慢来，不要急，小心。要先去，不然会滑倒的不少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幫你。Hello， 午安啊咁多位，午安話好亂咯個頭。午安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幫我撳電腦啊唔該。係啦，入嚟記得幫我公開分享出去啊，我都分享翻去群組先啊。等陣啊，因為時間有啲趕啊，我哋今日時間有啲趕，快啲入嚟啦！今日星期幾啊？今日星期六啊！今日星期六嘅中午啊，下午啊，唔好話中午，下午。記得入嚟公開分享，心心禮禮。咁我哋呢一站咧都好多朋友仔許願嘅一個產品啦，因為我自己都已經食晒啦，我自己買咗3-4樽都已經食晒啦。特別係呢個係咪小鑊雞啊？小鑊雞吹我呢個徐媽媽啊嘛，係咪？嚟啦各位，入嚟好幾個添啊！仲要有新嘅口味啊！午安啊，午安！入嚟公開分享，心心禮禮啊！入嚟公開分享，記得入嚟公開分享。Hello。午安 Micky 你好 ，Lily 你好 ，Cherry 風你好，阿琪你好，午安，入嚟啦，快啲入嚟啦，入嚟 ，Hello Petal 你好，係啦各位，午安啊，午安，台灣凍啊，今日突然間好凍，琴日差唔多挨住30度，跟住今日起身得翻19度，而家仲要落雨添，我哋上一次嚟咧都係落雨啊，唔知點解嚟親都落雨，見到你啊 Lam， 見到你。入嚟啦，各位公開分享，心心禮禮公開分享。今日咧係星期六啊，假期咧，所以去出面咧非常之多人咯，非常之多人。如果今日冇落雨，仲多人啊！好多一家大細咧帶埋啲小朋友啊。榨菜好好味。榨菜好好味係咪啊？係啦，邊個食過徐媽媽覺得好味嘅打個1字先。係啦，邊個食過徐媽媽覺得好味嘅打個1字。打一個1字啊！入嚟。台灣有冷氣度啊，係因為落雨啊，我個可愛肥妹仔咧梗喺度啦。係啦，我梗喺度啦 ，hello， 入嚟啦各位，入嚟公開分享 ，hello， 午安。誒，你咪講人陳先生？咩啊？係啊，我下面係講人陳先生，冇咗隻眼啊 ！Hello， 入嚟啦，大家快啲團貨啦！快啲團貨！因為呢啲咧唔會開到咁密嘅啲團，呢啲係啊。係啦，不過今次冇辦法，都係新進要求。我哋對上一次做係2月、11月。9月啊！9月啊！9月開完團到而家。9月到而家，到而家應該咧正常有食嘅咧，應該就食晒嘅啦，應該正常嚟講。所以呢一團個歡呼聲都非常之高。係啦 ，Kitty 你好，雍容你好 ，Winnie 你好，金鳳你好。金鳳今日有你嘅嘢啊！你許願嘅產品，所以你又留喺度啊！咁我哋賣咗金鳳呢個。特登為你而設㗎，金鳳記住啊！特登為你而設㗎。呢個係啦，呢一個係咩咧？黑金剛花生。係啦，呢一個咧係金鳳咧許願嘅，嗱我都未食過啊。係啦，供應商咧叫我試食，跟住之後咧我話嚇，我等埋我啲寶寶先啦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咧買唔切個樣板啊，所以咧你哋唔好擔心，你哋咧出貨嘅時候咧嗰個係少一半嘅，1200 gram 600 gram 咩啊？600 gram 嚟嘅，一半 size 嚟嘅啫，一半 size。陳生又係你，係陳生。OK， 係啦，因為我買唔切個樣板啊，所以咧你哋未食過啊？有咩買㗎？呢一個好出名個徐媽媽嘅腐乳，係啊，黑金剛超好食啊！嗱，我試下先。總之你哋買嘅600 gram 少呢度一半啦，係啦，少呢度一半。OK， 咁因為我呢個樣板嚟嘅，最緊要有粒花生食俾大家睇。台灣嘅黑金剛花生咧都係非常之出名，你睇下粒粒都係勁大粒。飽滿嘅喎啲花生，你哋出貨咧係呢個包裝嚟嘅，我哋今次淨係做呢個包裝啫。嗰個因為我哋臨時臨急，琴日我先見到唔記得咗金鳳許願呢個花生，咁啊做到盡量做俾大家啦。就喺條街度買咁啊，但係佢得大包，但係你哋收貨係600 gram 嚟嘅，600 gram。你想開團檸檬磚咩？我問下可唔可以加插到啊？好，我問下可唔可以加插到600 gram 啊，記住啊！你睇下見唔見到？哇，肥妹仔幾好彩！一掹就掹到呢個4粒嘅出嚟啊！你睇下，黑金剛點解會叫黑金剛？因為佢係黑色嘅。因為佢嘅花生係黑色咯。因為佢個花生係黑色嘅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我以為講緊咁大包間名，係香啲同埋甜啲嘅喎。點解會黑色嘅咧？我媽都好中意食花生嘅喎，想講
都係香啲甜啲嘅喎。有冇做夫利信同埋療肺草？夫利信同埋療肺草係咩嚟㗎？我冇啊，應該係啊，腐乳好味，好特別，好重豆味㗎，係啊。徐媽媽個辣菜煲好好食啊，係嘛？冇啊，冇大包啊，得呢個咋？得呢個㗎咋？得呢個咋？咁樣仲好啦，細包啲食。你唔使一次過係咁食啊嘛，因為花生咧都係建議大家盡快食晒佢嘅。即係雖然我哋都有翻嗰個 expiry day，大概3個月。係啦，你哋預呢個 expiry day 咧大約係3個月左右。咁所以其實細包少少，你食完先開包，食完先開包咧，其實咁樣仲理想，知唔知道 ？OK。同埋佢哋啲花生真係特別大粒嘅喎，特別大粒嘅喎。Heidi，我哋而家咪喺徐媽媽度咯。係啊，梗係成個系列做啦。斷估唔會，我特登擺個後面唔做徐媽媽係嘛？係玩嘢。唔係佢意思係我哋會唔會做埋菜譜？哦，會。啊，呢個考考書。呢個細包唔夠食咪買2包咯。夠㗎啦，買幾包咁樣食，其實一樣啫嘛。大細包嘅價錢其實一樣㗎啫。哇！你睇我呢個5粒添喎。好味喎，花生唔怪之係啊，咁多人追甜啲香啲嘅喎，真係唔一樣嘅喎，你睇下。你睇下呢個。好味啊呢個。嗯。我真係冇介紹錯喎，阿金鳳，佢鹹鹹香香咧，好好食嘅呢個，同我哋平時香港食嗰啲唔同嘅喎。我呢個得3粒咋。你買2包咪等於呢個 size 咯。好味。係啊，你買2包咪等於呢個 size。唔怪之係咁追啦，金鳳識食啊，金鳳。識食啊！好，嚟啊各位。辣條。辣椒咯，汕頭辣椒。嗱，請注意哦，你哋買嗰個係600 gram 嚟個，即係一半 size。呢個咧90蚊一包，2包以上就係85蚊一包。關鍵字咧係46，關鍵字係46得唔得？90蚊一包，2包以上係85。咁金鳳你自己打啦，46加4咁樣落啦。你哋總之你哋買嘅係600 gram 裝，600 gram 裝。一半啦。係啦，一半嘅份量，加油努力啊！大家加油努力。金鳳自己打啦，46加4啊！如果你要食。係啊，徐媽媽啲嘢好瘋狂嘅，示意係啦，冇錯。嗱，自己加油努力啦，知唔知道？加油努力，係咪啦 ？Hello Winky 你好，早晨啊咁多位，早晨，90蚊一包，2包以上就係85蚊一包，600 gram。OK， 嗱要嘅寶寶咧就自己落單啊，知唔知道？要嘅寶寶就自己落單啦，呢一個 OK。46加數量啊，咁見到好多朋友仔打緊啦，金鳳記得打啊！特登為你而設嘅呢個花生，你追咗我好耐嘅，突然間琴日，咦係喎，金鳳個花生咧，睇下做唔做到先。㗎啦，係2團，追咗我2次啊，追咗我2團啦。2次佢都話好想要啊！好嗱，咁啊進入台灣嘅黑花生係最出名㗎。OK。嗱咁咧呢個咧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徐媽媽咧，一定係賣佢一啲嘅醃製菜啦。OK，咁啊唔使講嘢啦，佢嘅即係腐乳咧，一定係最出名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嗱我仲想講咧，有2款咧個歡呼聲係非常之高嘅。一款係咩咧？就係呢一個菜譜。呢一個辣椒菜譜係啦，因為我已經見到咧，啱啱不停有寶寶咧係喺度留言。嗱，咁呢個嘅話咧，佢係450 gram 嚟嘅，450 gram。咁啊，全部咧都係無添加嘅。咩無添加咧？即係冇落任何嘅防腐劑㗎啦，冇落任何嘅防腐劑。OK， 有效嘅保存期咧，到你哋手咧，你哋預翻大約係9至11個月，9至11個月時間嘅。不過通常都已經食晒㗎啦，通常都已經食晒㗎啦，知唔知道？呢一個咧都係歡呼聲，呢個係寶寶推薦必買嚟嘅，係啦，呢個係寶寶推薦必買。我打過嚟，我照顧下喬喬先。哦，好。喬喬，我哋啱啱賣呢個咧係一個台灣嘅名產嚟嘅，咁啊黑金剛花生啊，打開入我，因為喬喬咧，大家俾啲時間我啊，因為佢唔識睇中文啊，所以咧盡可能咧，我而家啲關鍵字都係用數字嘅。咁打開咧，我哋今日係賣600個 gram， 我手上嘅樣板係1200 gram， 但係你收貨嘅時候600 gram 少一半，因為我哋突然間加插咧買唔到個正確嘅樣板。咁點解叫做黑金剛花生咧？打開入面咧，你會見到嗰啲花生咧係黑色嘅，冇任何添加劑㗎，個花生都係。呢個係佢應該係台灣獨有嘅花生品種嚟，所以咁多朋友仔去追呢個花生就係咁解啦。佢食落去咧鹹鹹香香，好好味嘅，同埋嗰花生味係重過。因為佢係海鹽烘焙嚟嘅呢一個。味道咧重過我哋平時香港食嘅花生，因為佢用嗰海鹽嘅烘焙嘅方式嘅，知唔知道？呢個花生600個 gram， 如果你要嘅咧就90蚊一包，2包以上係85蚊，關鍵就係46啊，46加1你就會有一包，46加2就係2包，喬喬 O 唔 OK？係啦，金鳳叻女啦，自己喺個購物車度加減咁就得㗎啦。OK， 自己，但係咧嗱，你已經買咗4包㗎啦，你咧如果自己食嘅話咧就4包夠啦，唔準再買啦，知唔知？因為咧佢呢個係冇落防腐劑，
係啦，咁咧佢係3個月食用有效日期嘅啫，知唔知道？係啦，少食多滋味啊，金鳳啊你啊嚇，唔準咁餵食啊你買4包好啦，如果你自己食，你請朋友食你可以買多幾包，但係如果你淨係自己食嘅話咧，你就唔好買咁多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又驚過期浪費食唔切，你啊真係食咗個超標出嚟，係啦，一食咗超標出嚟啊嚇，警告你啊，知唔知道？金鳳唔準曳啊，係啊，唔準咁餵食啊，知唔知道？嗱，少食多滋味。係啦，知唔知道？少食多滋味。OK， 跟住之後嗱，我哋嚟翻呢一度先。呢一個係啦，呢一個叫做辣椒菜脯。辣椒嗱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嗱，點解咧？啲寶寶們啊，嗱，其實台灣咧都係港人首選嘅一個旅遊勝地嚟㗎。咁但係點解咧？我哋嘅寶寶咧都要揾我哋肥妹仔咧做帶貨開團同埋賣咁多咧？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我哋上一團咧買咗成700幾800罐嘅。700幾800咁。係啦，700幾800罐嘅。咁咧，因為咧，我哋就算今日喺台北度搭車過嚟咧，喺唔塞車嘅情況底下咧，都要搭1個鐘。唔止，我哋唔喺台，我哋唔喺西門町嗰頭㗎啦，我哋係再遠。都要搭1個鐘頭車過嚟。如果連埋搭車嚟呢個地方，大概個半鐘至1個鐘9個字咁。冇錯啦，所以咧呢啲辛苦嘢咧都係交俾我哋肥妹仔 shopping 去做啦。嗱，咁我特登咧買咗啲麵包過嚟送佢。係啦，咁呢一個牛角包咧都係呢一度嘅，即係識力場嚟㗎，但係呢啲就帶唔到貨㗎啦，呢啲就帶唔到貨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試一試佢。OK， 我啊食過晒㗎啦，同你哋講，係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冇準備白飯，因為我哋啱啱食咗啲嘢，所以我唔夠膽買白飯過嚟送。係啊，呢一個咧，徐媽媽咧被譽為係呢個白飯神偷啊！呢一個咧送粥啊，攞嚟蒸雞啊，或者就咁攞嚟撈飯啊，哇！撈粥呢個不得了啊！俾大家聽，撈粥。佢咧雖然有辣椒喺入面，但係唔會係嗰啲勁辣嗰啲嚟嘅，唔會係嗰啲勁辣，少少微辣，少少微辣。呢個啱啱開始嘅時候，好香啊！都好多朋友就歡呼呢個辣椒菜脯，冇錯，正啊！呢個個都係咁圍繞住呢個菜脯，嗱，認住佢啊，係啦，菜脯個歡呼聲係非常之高嘅。跟住咧，琴日咧有個寶寶咧，嗱，我哋睇晒咁多款先，我哋睇晒咁多款先。嗱，跟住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啦，榨菜辣椒。榨菜辣椒咧撈麵都正，冇錯，撈麵啊，送粥送飯啊，或者你飲酒咧當係nuts 咁樣食咧，其實我都好正。我覺得呢啲篤下咧，攞嚟送啤酒咧，其實好正，因為佢鹹鹹香香咁樣。跟住到呢個啦。嗱，呢一個咧，琴日咧我遇到，榨菜辣椒。應該講我前日喺公司咧遇到個寶寶上嚟攞貨，係啦，佢第一句就問我：肥妹仔你做唔做徐媽媽？第二句就問我：肥妹仔你一定唔係問啊，係同我講你一定要做榨菜。你一定要做榨菜，同埋咧，你見唔見到同出面啲榨菜咧唔一樣㗎？同你哋買嗰啲一包包嗰啲榨菜唔一樣。你見唔見到佢係透明嘅？佢唔係實色㗎嗱，全部咧都係咁樣透明體嘅。俾大家望一望，見到嘛？全部都係咁樣透明嘅，即係嗰個葉就係。唔係嗰個菜脯，唔係講笑。係啊，攞嚟炒蛋都正啊嗰個。嗱，拎住先，我包唔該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要送埋落個包包度啦。嗱，今次俾你食先啊！佢個口感咧，同我哋平時我食嗰啲唔同，更加爽脆嘅呢個，同埋少少辣味咧，好惹味嘅呢個榨菜。唔記得咗邊個寶寶上嚟話一定要做徐媽媽嘅榨菜，唔記得咗啊！前日好，佢係直頭同我講，肥妹仔你必須要做翻嗰個榨菜同菜脯邊隻好似兩隻都唔同，兩隻都好食嘅喎。兩個唔同嘅口感嚟嘅喎。兩個都好食嘅喎。你放心，我哋好快食，我就係驚使太快啊！我驚你超標啊！我就係知你為食啊金鳳，所以我就同你講唔準買咁多啊！你一日分享啲俾人哋食，知唔知啊？佢呢個咧個口感咧完全唔同，因為咧嗱，菜脯咧就係粒粒咁樣嘅，如果咧榨菜咧就係條條咁樣，條條咁樣嘅，兩個完全唔同啊！咁不過榨菜就偏甜少少嘅，少少啊？係啊，榨菜就偏甜少少。係啊，呢啲攞嚟煮飯啊、送粥啊、撈麵啊、撈飯啊，點樣都得噶啦！呢啲係白飯神偷，係啦，白飯神偷。OK，好，跟住再嚟啦，再嚟。呢一個咧係我個飛嚟嘅。你講。蒜頭辣椒，呢個蒜頭辣，食得辣先好落我蒜頭辣椒嘅話，因為原因點解咧？佢真係辣嘅，佢真係好辣㗎呢一個。嗱呢一個有冇辣椒蒜？準備嚟緊啦，太太。呢個因為呢個肥妹仔至愛，佢自己食咗2-3樽㗎啦已經。嗱呢個咧，我平時食公仔麵啊，或者咧屋企蒸海鮮啊，而家都唔剁嗰啲你咁剁㗎啦。我直接咧就係
譬如可能我蒸扇貝嗰啲啦，我就劈一斤咧，跟加粉絲，加呢一個劈一斤咧，喺嗰個粉絲面頭嗰度咧，哇拎去蒸已經不得了喎，攞嚟蒸鮮魷嗰啲。咁當然啦，你就咁攞嚟撈飯都得，係啊，好食辣椒啊，好食。嗱呢一個係特別溫馨提示啊，食得辣嘅朋友仔先好落啊！呢個蒜片辣椒，因為佢嘅辣度係幾足嘅，但係我哋好中意，因為我哋食得辣。係就係因為中意呢個就咁，辣。呢個就咁，佢平時煮公仔麵攞嚟撈下，煮下海鮮啊，蒸下嘢咧，佢都劈一斤嘅，基本上佢好中意食呢個嘢。唔使自己剁啊嘛，蒜頭，你自己剁辣椒都未必剁到咁香出嚟啊！蒜頭辣椒超好食啊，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啊 Yuki 好好食，好好食呢個蒜頭辣椒，佢夠辣，同埋個蒜味夠香啊！嗱，辣椒咧，我哋有兩款嘅，另外一個咧就冇蒜頭，就係咁樣，好似剁椒咁樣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比較推薦你哋買蒜頭辣椒嗰款嘅，因為我自己中意食蒜啊嘛。但係你話肥妹仔我唔中意食蒜嘅，我淨係要辣椒就得㗎啦。咁啊，我哋都有呢一個 choice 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你同肥妹仔一樣都中意食啲蒜味重啲嘅嘢嘅話咧，咁我就推薦大家咧係買蒜頭辣椒嗰款嘅。好辣㗎，都幾辣㗎 ，Miss 都幾辣㗎，唔食得，唔食得，係一樣。唔食得辣係絕對食唔到嘅呢個。跟住呢個就我細佬個 favourite 啦，呢個香菇。哦，香菇啊！係啦，菇菇係我細佬 favourite 嚟嘅。菇拌菜超好吃的。嗯，菇菇班菜超好吃的。菇菇班菜超好吃。超好吃的。嗯，你聽唔聽到？係啦，阿姨都推薦大家一定要買呢個菇菇啊！呢個都是有少少辣辣到哦。係啦，都係你見唔見到全部咧？你見到咧一條條嘅辣椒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唔係辣椒 ，sorry， 冬菇啊。係啦，一條條嘅冬菇你係看得見嘅呢個，俾大家望一望，見唔見到啊？又蒜好食，有啲朋友仔唔中意食蒜噶嘛，即係中意食辣，但係唔中意食蒜都有呢個選擇嘅。呢一個咧麻辣香菇啊，麻辣香菇呢個阿姨都推介大家買。佢呢個菇咧真係香到不得之了，同你講。好有口感啊！好味道。呢個菇菇。好，跟住我哋仲有呢個啦，酸菜。哇！呢個不得了啊！我哋嚟啊！見唔見到？仲有呢個酸菜，仲有呢個酸菜。嗱，我哋啱啱介紹呢幾款咧，全部個gram 數咧都係一樣，都係450 gram 嘅，都係450 gram 嘅。OK， 跟住仲有呢個，辣椒酸菜啊！好多朋友仔都話超正啊，見到。呢個係阿維斯糖啊。佢呢個酸菜咧係帶少少甜甜地咁樣㗎，嚟我巴。未吞啊，未吞啊。好。呢啲就咁夾下咧，都好香。係啊，可以重播落單，因為知道大家晏晝唔得閒，同埋呢輪可能都要忙掃墓啊，係咪啊？大家都酸菜我係好中意，酸菜特別咧係撈麵係好好食呢個，我覺得呢個酸菜。好。因為平時咧我都會煮下烏冬啊，就咁煮下米線咧，撈個酸菜真係不得了。嗱，酸菜都係台灣一個好出名嘅名物嚟嘅。台灣牛角包真係有角喎，你咪玩嘢啊，空汪？咩啊？台灣嘅牛角包真係有角嚇？呢個係呢句説話嚟㗎，呢個係説話嚟㗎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唔使講嘢㗎啦，嗰啲咧拌飯菜咧必買啦，豆魚都係必買嘅，因為咧佢哋嘅豆魚咧同我哋香港人食開嗰啲咧係唔一樣嘅，係啦，佢哋嘅豆魚咧係個豆香味咧係好出㗎。我記得我第一次嚟食有淨辣椒，我記得我第一次嚟台灣咧做呢一個嘅時候咧，我簡直覺得咧係驚為天人，係啊，因為咧佢入面咧仲有啲米喺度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有啲粒粒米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咧即係落佢哋收到我哋嘅單之後咧，係即刻做新鮮嘅嗰一批俾你哋嘅，咁所以咧所有嘅腐乳類別，如果你哋咧到咗香港之後咧，最好放2個星期先至開嚟食，咁係最好味嘅，OK， 咁 expiry day 咧有9至11個月，榨菜咩曲等一陣間啊嚇，同埋你見唔見到佢哋咧嗰個？係實淨㗎，佢哋個豆乳係實淨㗎，開俾大家望一望。你使唔使矮翻少少？你唔使咁高。係咯。你好辛苦，你話較高啲。係啊。得唔得？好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實淨，跟住然之後咧滑捋捋咁樣嘅，俾大家睇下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！佢嗰個豆味咧香到不得之了。呢個係佢哋台灣咧嘅腐乳一個特色嚟嘅，同埋放心一定係100%台灣製造，因為咧佢哋徐媽媽呢一間鋪咧直頭係國家
嘅一個歷史遺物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入咗國家歷史遺物嘅呢度。酸菜唔會好辣，酸菜唔會好辣，酸菜少少。你話最辣咧，一定係辣椒同埋蒜頭辣椒最辣嘅。成嚿 part 都唔會有係嗰啲死鹹，係啦，成嚿 part 都冇嗰啲死鹹嘅感覺。腐乳咯，腐乳有原味。酸菜唔會好辣，少少。酸菜唔會，少少。腐乳落埋糖仲好食。跟住我哋咧仲有，我覺得佢呢個唔使加糖噶啦。唔使啊，唔同我哋香港。唔同香港食開嗰啲，因為佢本身咧攞咗米同大豆落去咧，去醃製啊嘛，所以咧佢本身自帶咧都會有嗰個米同嗰個豆甜喺度咯。OK， 跟住呢個係小微辣，跟住呢個係小微辣，見唔見到啊？全部都係咁樣實惡惡，係好 creamy 入口即溶嘅嚇。嗱，腐乳咧有分4種嘅，因為今日有款新嘅口味，有款原味嘅，啱啱第一款試咧就唔辣嘅，第二款而家試呢款有少少辣，仲有一款咧係特辣㗎，仲有一款係特辣嘅。呢一個係特辣啦。特辣。嗱嗰次我嗱，其實咧我食咧我係中意食特辣多啲嘅，但係咧我捨棄唔到咧原味嘅嗰個原味嗰個豆香，因為咧特辣咧確實佢係會遮蓋咗原味嗰個豆香嘅。咁所以咧上一次咧我哋教好多寶寶都係點樣咧，兩隻 mix 嚟食，係啦，兩隻 mix 嚟食，半磚拎出嚟，半磚咁樣咧撈埋 mix 埋嚟食咧，咁樣係最好味嘅，因為我中意食辣啊嘛。哇，好香啊！特辣，我自己中意食微辣多啲嘅，因為啱啱喺中間，因為特辣咧對我嚟講，可能我都覺得有啲辣。而家我都有啲飆汗嘅，啱啱懟咗嗰個蒜片，就咁懟個蒜片咧係辣嘅，嗰個蒜片。呢個係真係辣嘅，特辣真係辣㗎。係啊，特辣呢一個真係辣㗎，但係同埋咧呢一個係咧比較鹹香啲嘅。我哋搽個包食下先。腐乳入面嘅豆係可以食埋㗎，梗係可以食埋啦，成個樽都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夾落去嗰個質感咧係比我哋平時食開嘅係挺身啲、硬身啲嘅。呢個就係台灣嘅腐乳嘅特色，同我哋有啲唔同嘅。見唔見到啊？都係茶包。超好吃。兩溝啊，冇錯，兩溝。佢嗰啲豆豆咯，最好味㗎。佢入面嗰啲豆豆先好食㗎，先精髓嚟，話俾大家聽。你見唔見到我？你見唔見到我滴汗？見到。我真係滴緊汗啊！真係辣㗎，嗰個蒜片就咁懟嘅話，就咁懟。建議大家撈下麵啊，蒸下嘢，蒸下扇貝，蒸下魷魚好啲。就咁懟係辣嘅。好，跟住咧嗱，呢一個係新味道喎。新味道。係啦，呢一個係新味道喎，椒麻豆乳啊，椒麻豆乳。嗱，呢個咧就今日先新出嘅，呢個上次我哋今日新出，我哋今次今日新出，之前就冇賣過嘅呢個，之前就冇賣過嘅。都好新嘅呢一個，我哋上次嚟係未有啊。上次嚟係未有，呢個叫做大紅袍椒麻豆腐乳，咁啊顧名思義應該就係麻辣味道㗎啦，麻辣味。腐乳茶白麵包最好食啊！佢呢個咧嗰個椒麻味係好香，如果你中意食麻辣嘅話咧，你中意食嗰啲椒椒嘅味道嘅話咧，呢一個係必須要買，呢一個係必須要買。你見唔見到啊？佢係咧俾嗰啲椒麻嗰啲香料咧包住咗成粒腐乳，你見到嘛？呢個又係好香，呢個又係值得一試，好嚟啦！嚟啦，各位！跟住最後咧，我哋仲有呢一個嘅。呢一個佢係可唔可以 mix 㗎，我爸？唔可以，單獨。咁一陣間先講啦，我哋拉咗呢條 Q 先啦。嗱，拉咗呢條 Q 先啊，各位，咁啊準備嚟啦，準備麻椒即係麻辣味，係啊，麻椒咩即係麻辣味咯，冇錯。但係佢嗰個花椒嗰個味道係好重，嚟啦，準備拉 QQ 啦，諗好要乜嘢味？各位諗好要乜嘢味？諗好啊，自己諗定啦，咁啊。我個人推介啊，我自己推介呢個榨菜啦，跟住呢個唔好意思咩啊？我個人推介我自己啊，我中意榨菜、菜脯、酸菜啊，我自己蒜頭辣椒我就一半一半，因為真係對我嚟講都覺得辣，真係對我嚟講都覺得辣。但係蒸海鮮真係一流嘅。跟住你問我腐乳，我中意食微辣同埋原味，我自己啊。不過你哋可以買兩款 mix 埋佢咧，仲正。買個特辣嘅或者買個特辣同個原味 mix 埋佢咧，就會更加好味啦，好冇？
腐乳送咗超正，細個爸爸成日煮宵夜俾我食，加隻蛋同午餐肉。咁啊，準備拉 QQ 啦，各位，準備拉 QQ 啦。所有嘅拌飯菜啦，同埋腐乳類別咧，全部都係69蚊一樽，2樽以上係65，2樽以上係65，2樽以上係65啊！關鍵字呢度啊，關鍵字係啦，43 G 係最新嘅麻椒味，本身我哋都冇嘅，嚟到我哋先知道有一個麻椒味嘅腐乳嚟嘅。69蚊一件，2件以上係65蚊。菜譜係43A， 酸菜43 boy， 蒜頭辣椒咧即係有蒜片嗰個就43 cat 啊，榨菜就43D， 麻辣香菇就43E 啊，原味豆腐乳43F， 微辣就43G， 特辣就43H， 最新嘅麻椒味道就43J 啊，43J， 全部都係69蚊一件，2件以上65，2件以上65。呢啲拌飯菜啊、腐乳類咧，我哋唔係次次嚟台灣都會做嘅，所以大家正常你哋上一次買咗咧，理論上有食咧就應該差唔多食完㗎啦，應該，因為我哋呢一團咧係5月先到貨嘛。如果你買咗腐乳咧，就算我到咗貨，你都要擺多2個禮拜，基本上6月先可以食嘅，所以囤多少少啦呢個。基本上我哋呢個腐乳差唔多大概1年做一劑咁上下啦，因為呢啲我哋唔會成日做，同埋因為真係有啲遠啊。阿 May 你個加號可能錯咗，阿 May 要符好個加號，阿 May 撩個加號。咁啊自己打啦，我個人最推介係菜譜啦、酸菜啦同埋榨菜。你問我拌飯類嘅話，跟住腐乳我中意食原味加微辣，自己打啦。咁多款咧都係69蚊一樽，2樽以上65蚊。咁啊菜譜辣椒係43A， 酸菜係43 boy， 蒜頭辣椒係43C， 榨菜係43D， 麻辣香菇係43E 啊。原味嘅豆腐乳我最推介嘅呢個係43F， 微辣係43G， 特辣係43H 啊。新嘅口味咧呢個係麻椒豆腐乳係43J 啊，43J。金團未有筍咯，係啦，自己打啦，全部都係69蚊一樽，2樽以上65蚊，跟住 Grace 可能打錯啊，43D 加你嘅數量，唔係43加 D 啊，43，你哋我唔知呢度邊度嚟喎，淨係俾個地址我。係啦，記得要跟翻嗰個符號加號，同埋記得要正字啊，各位，記得最緊要正字。同埋講明先啊嚇，腐乳寄出我哋必須要入箱，或者自取係最理想，自取最快收到，同埋就係咯，因為我哋如果腐乳我哋寄出咧，一定係會入箱，必須要入箱嘅，知唔知道？菜譜講多次，69蚊一樽，2樽以上65蚊。菜譜辣椒43A， 酸菜43 boy 啊。如果酸菜呢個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成日煮粉麵啊、烏冬嘅朋友仔，呢個一定要必備，因為呢個我覺得咁多款拌飯類入面咧，最唔辣就係呢個酸菜啦。小朋友應該都食到嘅，好少嘅啫，好少。唔會好鹹，好好味嘅呢個，我哋賣上一團賣咗700幾樽嘅呢個，好好味。豬油一陣講，跟住阿春呢都係錯啊，你哋43G 加數量啊，你哋有 G 加減啊 ，G 加減，覆多次啦。菜譜辣椒43A。跟住酸菜係43B， 蒜頭辣椒43C， 榨菜43D， 麻辣嘅菇菇又43E， 原味豆腐乳我個人最推介，一定要買一樽嘅，因為呢個最識力場嘅腐乳，最識力場點都要食一樽嘅呢個原味43F， 跟住微辣43G， 特辣43H 啊，麻椒就43J， 呢個豆腐乳一定要人手入一樽，最識力場就係呢個豆腐乳最出名。寶寶最中意推介咧，就係呢個菜譜同埋榨菜都係佢哋咧最中意嘅，係啦，除咗你要膽拖呢個豆腐之，唔係膽拖腐乳之外 ，OK， 除咗你要膽拖腐乳之外啊，寶寶們最中意食嘅咧就係呢一個嘅榨菜同埋呢個菜譜，食得辣嘅先至好落蒜頭辣椒同埋嗰個原味辣椒啊吓，係啦。酸菜嗰個都正噶，其實嗰個攞嚟煮魚咧，煮酸菜魚又係一流，係啊！大家慢慢嚟啊，唔好心急啊吓，唔好心急啊！係啦，最緊要政治，可唔可以睇下酸菜個樣？可以，酸菜個樣。食晒啦，啱啱俾我哋就嚟嗒晒啊 Oliver 呢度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因為咧我哋個筷子食過咧，衞生問題，我哋就唔懟翻入去。佢個樣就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另後面俾佢望下。係啦。
滿滿嘅酸菜嚟，成樽都係。呢場冇做包郵啊，金鳳呢場冇做薄利多銷，薄利多銷，因為好重啊！呢啲寄翻嚟香港。同埋都諗到啦，富裕賺唔到你幾多錢都做唔到嘅呢個真係。係啊，跟住咧就係、我望一望先，C 嗰個可唔可以用嚟蒸排骨？梗係可以啦，好 Q 好食添啊！嗰個蒜頭辣椒攞嚟蒸排骨，跟住包你嘢味。Amy 記得大家落去添 Amy 記得大家數量啊 ，Amy Lee 43D 加你嘅數量，因為要1樽就大家加1，要2樽大家2，如此類推啊！記得要大家數量。Yummy，呢個係你會食完之後咧，你會追殺我哋開團嘅一個產品。回味嘅一個產品。係啦，會回味，會追殺我哋嘅一個產品嚟㗎。OK， 69蚊一樽，2樽以上65蚊一樽。OK， 嗱腐乳咧，你哋記得啦，翻到去嘅時候咧，最好咧平放，即係就咁凍喺度放咧。大約3個星期左右，大約2個星期，2個星期。如果未開嘅話咧，係唔使放雪櫃嘅。如果未開嘅話，就唔使放雪櫃。開咗就要放雪櫃啦。同埋你哋嘅拌飯類啊、腐乳類一定要攞個新嘅乾淨筷子去夾啊嘅器皿，因為一入咗水就好容易發毛嘅。知唔知？仲有咧要同大家講聲咧，就係呢一個嘅特辣，我攞翻嗰個罐頭先。未開就唔使，開過就最理想擺喺雪櫃，因為我哋香港地區比較潮濕啊嘛，好容易會發毛，同埋有時驚嗰個器皿咧有水分咧，咁啊更加容易會發毛。如果咧你哋特辣呢一個咧，有機會咧會產生咧呢啲咁樣嘅結晶體出嚟嘅，佢唔係發毛，係啦，佢唔係發毛，佢呢啲咧係分解咗出嚟嘅蛋白質，因為腐乳本身咧佢係用呢個黃豆做出嚟噶嘛，咁所以咧佢係好重蛋白質嘅，咁其實呢啲咧連台灣嗰邊。係啦，連台灣呢邊咧都有出一啲新聞咧，去同你哋講呢啲唔使驚嘅。係啦，呢啲白色嗰啲粒粒咧唔係發毛嚟嘅，嗰啲咧係分解出嚟嘅蛋白質，同埋咧係有益嘅，因為可以咧降到呢一個嘅內膽固醇。OK， 咁咧但係淨係得辣椒嗰款咧先會分解到呢一種蛋白質出嚟嘅啫。OK， 係啦，呢個覆多次關鍵字啊！咁啊，全部都係69蚊一樽，2樽以上65蚊啊！菜脯辣椒 43A， 酸菜 43B， 蒜頭辣椒 43C， 榨菜 43D 啊，麻辣香菇 43E， 原味嘅豆腐乳必食㗎啦，呢個 43F， 微辣就 43G。特辣係 43H 啊，跟住 43J 咧係最新我哋呢一團新加嘅口味係呢個麻椒豆腐乳，好冇？撈飯撈粥啊，撈麵啊，點樣整都好味㗎啦！呢一個點樣撈都好食啊！白飯神偷，喂，咪咪方，我覺得你可以買呢個俾你個妹喎，新呢個味道。麻椒豆腐乳。係啊，我覺得你可以買呢一個新味道俾你個妹食喎，麻椒呢個真心香。係啊，你個妹咁中意食呢個麻辣豆腐嘅話，呢一個真心要買俾你個妹食。好，大家加油！菜脯會唔會好辣？少少微辣，因為呢個菜脯會裡面呢都有啲甜甜地咁樣嘅，係啦。但係我唔知道 Oliver 你可以承受到嘅辣係幾辣。如果對於肥妹仔嚟講呢，就唔算太辣，係接受得到嘅。同埋因為你唔會就咁食噶嘛，係啦，你一定會係撈飯撈粥咁樣食噶嘛。咁所以其實 balance 翻嘅時候，我覺得個味道就會啱啱好咯。因為而家我哋呢就咁齋拍。就咁齋拍，咁個蒜頭辣椒咧就真係勁辣㗎啦！蒜頭辣椒呢一款就真係勁辣嘅，呢一款嘅話就食得辣先至好落單，知唔知道？係啦，菜脯咧好似開咗要放，全部都係㗎啦，全部咧如果未開嘅話咧就可以室溫，開咗嘅建議大家咧都係放雪櫃咧會比較理想啲，會保存得好啲。係啦，晏啲收集晒佢同媽子網站落單，可以啊，可以，係啦，你哋話聲佢聽啦。係你話肥妹仔呼喚你啊，出咗個新嘅麻椒，勁正嗰個，但係佢個辣就唔夠特辣嚟嘅。美美風你同佢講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佢係追求辣嘅話，一定係都係特辣㗎啦。但係因為佢中意食嗰啲麻麻香香嗰啲咁嘅嘢嘅話咧，呢一樽係滿足得到佢嘅，OK， 可唔可以睇下 43C？ 可以 43C 係咁樣嘅。等我一陣啊嚇，43C 係蒜頭辣椒。Hello。43C 係呢個蒜頭辣椒，同埋咧佢唔係淨係咧咁樣剁椒咁簡單㗎 ，OK？ 係啦，你係見到咧佢啲蒜頭咧俾你見唔見到啊？
佢係一片一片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同埋呢啲人手切㗎，佢唔係用機切，所以咧你打開嘅時候咧，佢唔會係嗰啲機切咁樣塊塊都一樣，係唔會。但係因為咧都係嗰句啦，衞生問題我就唔夾起啦。你見唔見到啊？每一塊咧個大細係啦，厚薄咧都係有唔一樣嘅，因為佢係咧啲姨姨咧用人手切出嚟㗎，所以咧塊塊都唔一樣，同埋特別香啊！肥妹仔，請問酸菜定係榨菜好食啲啊？睇你用嚟咩用途多。如果你話我用嚟煮飯嘅多，咁就應該係酸菜嗰個咧用嚟去煮嗰啲酸菜魚嗰啲就會特別好味道啦。但係如果寶寶推薦咧，佢哋係中意食榨菜多啲嘅。嗱，俾你望一望。係啦，如果寶寶推薦嘅話呢，佢哋係比較中意食榨菜，同埋比較中意食菜脯。你見唔見到佢呢啲呢醃到呢入晒味，條條都透明色，同埋呢，佢唔會係我哋呢香港買嗰啲即係幾蚊包嗰啲榨菜咁樣咯，嗰啲就係死鹹嘅味道嚟嘅。但係呢，徐媽媽點解咁多人都中意食呢？因為佢唔會係嗰種死鹹嘅味道，佢唔會係嗰種死鹹嘅味道嚟㗎。你見唔見啊？佢就咁食都得啊！上次澳門嘅直播特辣酥醬好辣啊，但我食唔覺得辣啊，咁叻女啊你，好正啊！可惜我唔食得辣，食辣嘅寶寶一定要買，加油啊！梅子腐乳就冇啦。想問咧菜脯咧係唔係唔會食辣都食得到啊？咁要睇下你個辣嘅程度到邊度喎？佢實辣過熱浪嘅喎，菜脯係啊，但係我覺得你哋可以試下。係啦，我覺得你哋都可以買嚟試下，因為都係講句，如果你驚佢太辣嘅時候，因為你都會攞嚟撈粥撈飯去食噶嘛，寶貝。係啦，咁其實佢都咪會 balance 翻，咪會冇咁辣咯，知唔知道？冇人叫你哋好似我哋咁樣懟啊！你一定撈嘢冇咁懟噶嘛。因為佢呢個咧，你就咁食咧，一定係濃味啲嘅。原因點解？因為佢預咗你係撈飯撈麵撈粥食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就咁拍嘅話咧，我哋個味道咧食落去咧，一定係比你哋再濃啲嘅，知唔知道？OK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就要加油努力啦！唔食得辣咪買原味腐乳咯。係啦，阿 Lam 咧唔食得辣就可以買原味腐乳哦。呢一個嗱講多次我哋就 pass 啦。OK， 嗱總之43A 去到呢一個43E 咧，一樽咧都係450 gram 噶啦。OK， 到你哋手咧預計個食用日期咧全部都係噶啦，預翻咧會有9至11個月嘅食用日期。OK。係啦，用嚟炒飯仲好味啊！加隻蛋啱啊！哇，識嘢喎！識啲嘢啊，咩風食神嚟啊！2錢妹包都69蚊一樽，2樽以上65啊嚇。43A 係寶寶推薦嘅菜脯辣椒啦，43B 就係酸菜辣椒。係啦，如果因為其實菜脯同酸菜係完全兩樣嘢嚟嘅，口感味道都係兩樣嘢嚟嘅。係啊，因為酸菜佢就係酸酸咪咪帶啲辣啊鹹鹹地咁樣就開胃嘢嚟㗎，開胃嘢嚟嘅。我覺得咁多款拌飯菜如果真係唔食得買酸菜係可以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酸菜。咁咧呢個43A 就係菜脯辣椒啦，43B 就係酸菜辣椒，43C 就係蒜頭辣椒，蒜頭辣椒食得辣先好落啊嚇。43D 就係榨菜辣椒，都係寶寶推薦嚟嘅。43E 就係麻辣香菇，呢個係我手最中意嘅。係啊，呢個我手最中意嘅。跟住咧豆腐乳即係腐乳嘅話咧，我哋就有4款：原味、微辣、特辣同埋麻辣。麻辣係新味道。嚟嘅，OK， 原味就比較偏甜少少嘅，因為佢裡面用咗大米同埋豆去醃，咁所以呢，佢會係有種豆嘅甜香，唔係嗰啲死甜香啊嚇，係啦，即係有種咧米香嗰種甜味喺度嘅，咁所以呢，我係建議大家呢 mix 嚟食嘅，譬如好似肥妹仔咁樣，我中意食辣嘅，咁我就係特辣溝原味，咁如果呢，我係中意食麻香嘅話呢，我就係43J 撈原味咁樣食呢，咁你就每樣嘢都會 balance 得好好，你就會食得晒呢佢嗰個風味感噶啦 ，OK？ 蒜頭辣椒做得椒魚頭好好食，係啊，呢個因為我哋餐廳食嗰啲得椒魚頭咧，有時唔夠辣㗎，呢個咧絕對滿足得到呢個得椒魚頭嗰個風味，認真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我哋所有嘅台灣連線預計5月中至尾到港啊，5月中至底，因為呢啲一定係要坐噗噗船翻嚟㗎，如果唔係爆硬㗎。唉，爛硬㗎呢一啲，係啊，所以一定要坐噗噗船翻嚟香港。可以，好好味，好香㗎嗰個菇菇。呢個我細佬飛法嚟㗎。麻辣香菇係咁樣嘅，夾出嚟俾你望一望啊！夾出嚟係有一條條菇菇喺度㗎，有一條條
都係啦，呢個咧我都係建議，因為咧大家都知道蔬菜類咧特別索辣嘅，呢個仲辣啲添，我覺得，因為索完嗰個辣喺個菇入面，正啊呢個不過好正嘅，撈飯撈麵撈粥都好同埋佢啲正。麻油喺入面啦，所以好香啊，我覺得冇錯。跟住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啦，嗱呢一個都係正嘢嚟㗎，呢個係咩嚟㗎咧？呢一個係油葱豬油，係啦嗱，你收貨嘅時候咧會係咁樣結剔剔嘅。食幾多筆幾多，記得都係要用一隻咧冇濕水嘅匙羹，冇濕水嘅匙羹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快就會起毛毛㗎啦，知唔知道 ？OK， 咁咧呢一個嘅話咧，開封咗之後咧，都係一樣啦，放雪櫃就會比較好啲。如果開封咗之後，呢一個咧可以攞嚟做乜嘢咧？可以攞嚟撈飯，就咁筆一斤。係啦，唔使整用佢噶啦。原因點解咧？你個飯係熱噶嘛，咁你筆一斤，因為咧香港地已經冇豬油撈飯呢支歌仔你嚟唱噶啦，好多餐廳都已經冇再做，叫你屋企整你都唔會整，所以咧佢呢一個嘅話咧，真係又係一個白飯神偷嘅咁樣嘅白飯神偷嚟嘅。你筆一斤，跟住之後咧俾少少甜豉油，跟住撈埋喺個飯度，靠個飯嘅熱力去溶解佢呢個豬油咧，嗰碗飯係香到不得之了。同埋因為佢再加埋乾蒜喺度，再加埋乾蒜有喺度。蒜素食者我唔知食唔食得啊，豬油我都唔肯定叫唔叫素啊。如果腐乳就得咯，因為腐乳係米鹽糖黃豆啫嘛，腐乳就可以咯，原味。因為我唔知道你食素咧係宗教定係咩問題，因為有啲宗教係連辣椒都唔食得嘅，咁你變咗都唔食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咧你係即係for拜神嘅寶寶，即係連蒜頭辣椒都唔食得嘅話咧，咁就只有呢一個原味豆乳係食得到咯。其他嘅話咧，除咗豬油之外咧，佢都係冇任何嘅肉類成分喺入面嘅，冇任何嘅肉類成分，都係咧嗰啲麻油啊、鹽啊、糖啊。豆啊、米啊、蒜頭啊、大頭菜啊、辣椒啊呢啲咁樣嘅配料喺入面咯。OK， 唔可以有蒜嘅，唔可以有蒜，呢個豬油一定唔得。係啦，我幫你望一望，跟住啊金鳳要打，唔知你揀咩味啊？金鳳43嘅咩味？43嘅咩味？金鳳打多次啊！金鳳睇多次曲啊！金鳳呢度，如果金鳳你啱啱話要香菇嗰個咧，就係43E，跟住腐乳嘅曲咧係43FGH 同埋 J 啊 ，FGH 同埋 J。大眾我哋今次都係 standard 呢一個 size 嘅啫，呢個 size。咁你如果要特辣嘅腐乳係43H 啊，43H。如果咧腐乳類別嘅話咧，4款你都得嘅，係啦，4款都可以，4款都冇蒜頭。4款都冇蒜頭，但係微辣、特辣同埋麻椒係有辣椒啊，係有辣椒啊。其他除咗蒜頭、辣椒之外，都係冇蒜頭。哦，其他嘅所有除咗蒜頭、辣椒，其餘都冇蒜頭，得唔得？係啦，金鳳記得打翻A B C D E F G H 啊，唔知你邊款啊？即係話咧，而家呢個素食寶寶嘅話咧，除咗蒜頭、辣椒你唔落得啦，同埋豬油唔落得，其他你都可以落，知唔知道？呢一個超正，呢一個係都係450個 gram 噶啦，跟住再唔係咧攞嚟煮嘢食啊！呢一個係啦，筆一斤代替你哋嘅油，不得了啊！呢一個79蚊一樽，2樽以上75，係啦，或者你哋蒸嘢嘅時候咧，又係筆一斤落去。係啦，即刻升 level，成碟嘢都，因為豬油同食用油係完全兩個味道嚟嘅，香到不得了。豬油嘅香係香到不得了。仲要佢撈埋嗰個炸蒜落去咧，冇錯，更加香口啊！更加香。呢個真係都係一個白飯嘅神偷嚟嘅。呢個白飯神偷79蚊一樽，2樽以上係75蚊，關鍵就係44啊！呢個蒜頭豬油，跟住另外我哋嘅。拌飯類腐乳類就69蚊一樽，2樽以上65蚊。菜脯辣椒43A， 酸菜辣椒43 Boy， 蒜頭辣椒43 Cat， 跟住榨菜辣椒43D， 跟住香菇係43E， 原味嘅豆腐乳我覺得必食嘅43F 啊，微辣嘅腐乳43G， 特辣係43H。跟住仲有一款係43J 嘅，我哋今次新加嘅味道，呢個叫麻椒豆腐乳。麻椒我都推薦。麻椒豆腐乳。係啊，同埋氹小朋友食飯咧，你可以靜雞雞咧，筆根豬油，跟住撈少少豉油，跟住煎隻蛋俾佢撈埋。係啦，呢個小朋友咧就不得照，因為小朋友唔中意食飯啊嘛，一定要加啲少少花神嘢俾佢哋咯。係啊，呢個豬油呢個都好正，好多唔同嘅用途，你攞嚟炒餸又得，攞嚟就咁撈飯又得，呢個係知唔知咧？攞嚟蒸嘢又得，呢個都係好多用途啊！呢個我叫你整個豬油出嚟，你都幾係嘢，又要烚，
係啦，又要慢慢炸。你嗱，話俾大家聽，如果你唔攞嚟撈飯咧，炒菜呢個都係不得了。不少少咧，跟住開個細火冇咁大火，等嗰啲油溶咗之後咧，跟住攞嚟炒菜咧，嗰啲條菜咧都有個豬油同埋個蒜香喺入面嘅呢一個，因為見到可以用豬油整啊嘛，係咪？不少少之後咧，開個細火溶咗啲油之後，就可以炒菜咧。每一條菜咧都索住呢個豬油香同埋蒜頭香，呢個我試過，好好食嘅。除咗撈飯，仲可以咁樣做，攞嚟炒菜，就咁炒呢啲生菜又得，菜心又得，總之就咁咯。起鑊啊，起鑊溶咗佢之後又炒菜就可以嘅呢個，呢個真係不得了。44啊，呢個係44，豬油炸蒜，豬油炸蒜。平時點樣放？平時最好你開咗又擺落雪櫃啦，最好，因為香港天氣咧都係講嗰句啦，比較潮濕，同埋我驚你哋嗰啲器皿咧一有水咧就好容易發毛啊，好容易發毛，知唔知道？就係咁樣啦。未開封過咧就可以擺室溫，開封過建議都係擺雪櫃啊，開封過都係建議擺雪櫃。同埋你哋畢嘅拌飯菜啊、炸蒜啊、豬油啊，全部咧。記得要攞隻乾嘅器皿啦，無論匙羹又好、筷子又好，總之要乾身嘅，唔可以有水啊！一有水咧就好容易拜拜噶啦，一有水好容易發毛嘅，所以記得啊！一定要買乾身咯，好冇？OK 嘛，各位，呢個我覺得係好嘅，攞嚟炒菜，淨係炒菜都得啦。因為你平時如果你煮肉類咧，有機會遮蓋個香味，不過咧個香味都係比你平時就落花生油啊、落菜油係唔同嘅。攞呢個起鑊，總之攞呢個起鑊啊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加油努力，加油努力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到呢一個啦。之前咧，你哋都好中意食咧呢一個嘅九份黃媽媽嗰個蒟蒻啊。咁佢呢個蒟蒻係真蒟蒻，唔係假啫喱嚟㗎。因為咧蒟蒻呢個成分咧係唔一樣嘅。咁同埋呢啲咧會有飽肚感啦。咁啊 keep fit 一流啦，因為係超級無敵勁低卡，同埋因為開咗係都要擺雪櫃啊，開咗。係啦，同埋咧佢係真係用咧一啲濃縮咗嘅果汁咧去做出嚟嘅，咁啊大桶噶啦呢個，因為之前嗰隻咧大家食嘅時候可能就覺得麻煩啲啊，一盒盒咁樣啦，咁但係呢一個就好好啦，呢一個就隨機味道，後面架頂咧有樽特別大樽嘅係咩腐乳？架頂？唔係啊，咪又係呢幾個味嘛，一樣，不過 size 又係呢幾個味嚟，哦，都係原味嚟嘅，咪原味咯，原味嚟㗎都係原味嚟啫嘛，不過大樽原味大樽啊。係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後面大樽嘅係咩嚟？咪腐乳咯，咪又係腐乳咯，玩嘢嚟，係啊，咪腐乳咯，係啦。跟住呢一個見唔見到？佢呢個係綜合口味啊，咩味都有晒喺入面㗎啦，咩味都有晒。俾大家回憶一下，我哋係呢一款蒟蒻啊，呢一款蒟蒻，但係咧。有啲朋友就話可能太大排咧，一次我食唔晒，同埋有啲唦氣啊，所以我哋今次係做呢個一桶裝嘅綜合味道啊，綜合味道有幾個味道喺入面嘅。呢度有成1200個 gram， 1200個 gram。係啦，呢個係大 size 1200個 gram， 大 size 1200個 gram。佢咧唔會好似食啫喱咁樣一劈劈嘅。OK， 佢係會再彈牙啲嘅。做原味大樽，你咪買2樽細樽咪一樣，一樣啫嘛，我價錢一模一樣。同埋呢個大樽，我哋運翻嚟香港好易爆啊，美美風，因為佢細樽嗰個咧先有 fit size，即係6樽咁樣去嗰個箱去寄翻嚟。如果啲樽嘅話，大樽咧好容易會爛會爆啊。係啊，你哋買2樽大嘅咪得咯。一樣啫嘛。係啦，一樣啫嘛。價錢都一樣啫嘛。冇錯。好嚟啦，呢一個。130蚊一桶，關鍵字係45，130蚊一桶，關鍵字係45，關鍵字係45。如果你之前食開呢一隻9份黃媽媽嘅話咧，呢一個都係好味推薦，係啦，呢一個都係好味推薦嚟嘅。一桶有晒佢咁多個味道喺入面嘅，同埋就唔需要咁唦氣，同埋唔需要一次食晒成排啦，因為有朋友仔咧話嗰個蒟蒻咧太大排，我一次過食唔晒。係啊。咁啊出咗呢個桶裝嘅綜合味道，每個入面咧都有唔同嘅口味，食幾多咧就開幾多，一個係絕對食得晒嘅，一個係絕對食得晒嘅。45+1低卡之選，因為佢係一個真嘅蒟蒻咧，有個飽腹感喺入面嘅，有飽腹感。冇錯啦，45+1，同埋呢一個好似每日都抽啊，今日食咩味好呢咁樣。同埋佢大桶嘢嚟，1.2 kg 嘅一罐。有成1.2 kg 嘅，你望佢咧好似好細罐，但係佢有成1.2 kg 嘅呢個45+1啊，價錢130蚊一桶，關鍵字45，關鍵字45，好搞掂。今日晏晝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落花生，記得落蒟蒻，記得落腐乳，係啦，記得落拌飯菜，糖分係幾多？我幫你夾一夾先，糖分。邊個嘢咧？呢個。糖分睇下先，糖分如果每100 gram 嘅話係17.3，
係啦，糖分每100 gram 嘅話會係17.3 ，OK， 每100 gram 係啊，睇咗啦。係。OK， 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幾時做美白丸啊 ，baby？ 呢個行程入面啦。好似係後日啊。總之呢個行程入面都唔記得咗邊日啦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係後日嚟嘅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係後日嚟嘅。聽日咩？聽日定後日啊？唔記得咗。總之呢個行程一定有啦。我喺度4日啊嘛。係呢個啊。行程有啦。今晚有冇開直播賣咩？賣正嘢咧，入嚟睇啊！係啊，你入嚟睇啊！邊啲係拌飯菜？哦，俾你睇多一次。拌飯菜，寶貝 A B C D E 都係屬於拌飯菜。A B C D E 都係屬於拌飯菜。A B C D E 咧都係有少少辣嘅，少少辣嘅。最辣就係蒜頭辣椒，最辣就係蒜頭辣椒。呢啲咧全部無論係腐乳又好，拌飯菜都好啦。呢啲全部都係咧撈飯撈麵撈粥啊，或者攞嚟炒餸啊，或者攞嚟做涼拌咧，都係一支班嘅，知唔知道？徐媽媽呢間好出名㗎啦。花生呢度，但係我哋係賣600個 gram 㗎，600個 gram 呢包係2倍份量嚟嘅，咁啊90蚊一包，兩包以上85蚊，關鍵字46 600個 gram 嘅，600個 gram 嘅，呢個係46，許願檸檬好。知道啦，師中安呢個。嗱，我建議大家咧每場即係場直播清一次埋單就最穩陣嘅，因為原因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個到貨通知咧一定係你成張單到晒，我哋先至會出通知俾你哋嘅。咁所以變相咧，其實你張單咧越分得開個場次嘅話咧，咁到貨就會快啲咯。係啦，因為有陣時有機會可能有一款嘢卡住咗嘅時候咧，你成張單就卡住，我哋就出唔到到貨通知俾你哋㗎啦，知唔知道 ？O 唔 OK？就係咁啦，多謝晒大家，因為我哋咧都仲要準備咧夜少少嘅工作，咁啊夜晚再講見面，今晚有勁正嘅嘢會出現，OK？多謝大家。呢個應該係首播嚟嘅。手啊，兩個手啊，兩個手添啊！多謝晒，拜拜。